哇，其實咧我自己都好緊張啊！第一次坐喺度做評審，你只有一隻歌嘅時間咧，係去感動我，去令到我認識你哋嘅。慧嫻前輩，我覺得你係唱得好好，同埋你好放鬆啦。多謝慧嫻老師。最緊要就係因為你係第一個啦，好似 Harry 咁講，第一個出嚟就係你已經可以個 head voice 係叫做準啦，唔好走音啦嚇。咁我覺得已經好好嚇。多謝慧嫻老師。我覺得就係好平均咯，由頭到尾我都覺得佢好平均。其實你唱歌嗰陣時咧，我估唔到你講嘢把聲係咁樣，因為你講嘢嘅時候咧好沙，但係咧你唱歌嘅時候完全係好 bright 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好似Clayton 咁講，你係好叻用聲。我係好中意呢一隻歌㗎，但係今日咧我又覺得你有少少嚇咗我咯。阿媽，但係我感覺到佢就係咧好似咁樣，喂。我喺度食個 feel 喎，坐低，坐低，坐低啊！小心內訌，係，我哋欣賞下先。I love you. I honestly love you. 嗱，你睇下佢個樣幾迷茫，究竟點啊？講完之後，佢唔係喎，好嘢！阿慧嫻老師呢啲咧比較柔弱溫柔一啲咧，會係俾佢件皮褸嚇親嘅。一生未谷淚。錯晒嘅，錯晒拍子。緊張。我俾嘅燈咧係因為我覺得，即係你由一開始我見到你一 pose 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見到你好努力去打呢個拍子。咁但係奈何你嘅緊張，亦都令到你後邊嗰度都係始終係咪好難數啊？嗰個拍子。係啊。我都係最中意你嘅聲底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好中意 The Carpenters 嘅，同埋我覺得你一路都唱得好穩定，同埋我覺得呢首歌咧嗰個要 keep 住嗰度氣喺呢一度啊嚇，喺個 diaphragm 嗰度，我覺得你一路都呢度做得好好咯喺呢個位。我要說的就是你可能沒有張宇的那個力量，但是你有張孝傳的那個帥氣。對。謝謝慧嫻老師，謝謝。我其實咧，我冇撳到眼燈咧，就其實係因為我唔記得咗撳咧。係因為多謝老師，因為我掛住聽，我聽得好入神啊。我都好中意呢首歌，咁啊，我覺得你係真係演繹得好好啦嚇，你把聲底亦都好好聽啦嚇。我覺得你有一樣嘢咧，就喺個台上面真係好叻嘅呢樣嘢，即係一由後邊嗰度轉出嚟嗰陣時咧，一路都唱都係對住嗰埲牆咁唱啦。然之後跟住咧轉到去我哋面前嘅時候咧，你就向上望啦，咁你就唔需要望到咁多人喺度俾到咁多壓力俾你啊！我以後都係咁喺度唱。我希望下一次咧，聽到你唱一隻歌係個 dynamic 係仲勁嘅，因為我覺得你係得嘅。係啊，其實你今日只不過去到咁多嘅啫，你自己都好保留啊。